今日就係7月19號，而家嘅夜晚9點鐘啦。就正如你哋見到嘅影片標題一樣呢，就係我希望挑戰連續7日可以喺朝頭早嘅5點鐘起身。第一，成功人士都有早起嘅習慣，例如蘋果 CEO Tim Cook，佢每日會喺3:45 AM 起身。Bob Iger， 現任美國媒體高層、前迪士尼 CEO， 會喺每日4 AM 起身。我想知道早起係咪會帶嚟成功？第二，我想調整生活作息。7月中開始放暑假，幾乎每日都去玩，玩到凌晨1、2點，攰但又唔瞓。起身嘅時候又差唔多可以食晏，我想調整返我嘅生理時鐘。而家已經9點20啦，希望聽日起到身啦，最多飲咖啡。12 seconds later. 好燦爛啊！我出去客廳登返個水先，都係熄返個燈先。我 ready 開燈啦，今次。show 翻個時間俾大家睇先。而家先至係09分，好笑啊！我啱出去斟水，即係刷牙咁樣，然後我出去，咦？出去個電視開咗嘅，原來今日係世界盃決賽5點鐘，所以我阿爸喺出面睇波。哇！出面仲有黑色個天，咩都睇唔到。好啦，返返去。我發現而家真係好早咯，我啱食完個早餐，然之後先至係6:25。但係其實我而家係有啲眼瞓，唔知講咩，總之就係眼瞓咯，仲有啲，哇，個樣都好似好攰咁。我啱換好晒衫啦，然之後開電話去睇 message 咧，我發現出面落緊紅雨啦。我唔 sure 啊，陣間使唔使返學啊？我而家等到老師講㗎，唔使返學啊，唔使返學。出面啲雷聲超大聲，閃！我今晚係去太子個補習啦，我而家係諗住去旺角試修室啦，但係我唔知係我未瞓醒定係未撈得清楚啦。我係頭先去到旺角站咧，我望住個站，跟住撈咗一陣啦，跟住又冇落車喎，然之後我就搭咗去太子，跟住嚟到太子先醒翻起，哦係啊，我要去旺角試修室咯。我而家就離開試修室。仲有1個鐘頭就去太子度補習。我啱先至落堂，我而家已經9:45啦，之後返到屋企都要一段時間，然之後沖埋涼，我都唔知聽日5點鐘起唔起到身。
而家返到屋企沖完涼，啱啱吹埋頭，已經係10:43。希望我聽朝5點鐘起到身。咁我哋聽朝見。A few moments later. 而家係8:05。之後唔單止眼瞓，啲牙又係痛。一題 BA， 嗰題 BA 係咁抄錯數字，擘唔大對眼去睇嗰啲數字啊！12點我落堂啦，我而家行咗去食 lunch。頭先上 extra 嘅嗰3個鐘啦，一開始咧就係正常狀態啦，然之後咧聽下書咧就開始眼瞓啦，本身又唔係精神喎，然之後仲要聽數啦，就更加眼瞓。然之後隔咗一陣咧就放 break 咁樣啦，跟住就開始同 friend 傾偈啦，同 friend 傾偈咧咁就精神翻咯。跟住精神翻咧，之後又要聽書啦，跟住又開始眼瞓，然之後到差唔多落堂咧，個人又開始精神翻咯。之前有一條片咧，我未剪啦，然之後所以就好想快啲剪咗佢先。時間2:16，我而家就行去地鐵站，去油麻地嗰度。去補習，麻地有加多拿，咁佢之前出咗個開心果嘅麵包咁樣，我未買嚟試咯。跟住我啱買咗2個，我心諗我到咗冇搭車啦。跟住我哋個班，跟住我個 friend 咧，佢又買咗呢個咯，天人茗茶咯。我哋收埋喺個袋咯，收埋喺袋裏面咯，即係好似望唔到咯。落堂而家翻屋企，我發覺咧同 fans 補習咧係真係好好多，會冇咁悶咯。時間過得好快咯，唔經唔覺，跟住已經有去到就嚟9點鐘啦，即係有時嚟瞓覺。今晚可以早瞓到，即係聽日係會有精神嘅一日。好，聽朝見。A little longer than a few minutes later. 早晨，我好趕啊！而家係時間嘅05。朝頭早咧，一就見到咧，出面個天咧係黑色噶啦，對面啊，嚇完全黑暗。咦？呢個點？我見到對面有人着燈咯。唔係，呢個係我自己反光嘅。但係我見到出對面，定係我冇戴眼鏡咧？算啦，我唔理啦，我唔理人哋啊。即係早起身嘅朝頭早都幾漫長，即係呢個漫長唔係唔好嘅漫長，係咁我係多咗啲時間咁樣，呢啲時間都行得慢咗。其實我都未試過咁早嘅，即係5點幾6點咁樣，可能出街，除咗可能去旅行去機場，我諗我都唔會咁早起身出去呢個屋企。去旅行啊！好耐冇去旅行啦。
唉，講得我好。我想講咧，即係而家已經係夜晚嘅9:01。我知道呢個時間我應該要瞓嘅，因為已經9點鐘啦，咁要瞓，咁聽朝5點鐘先起到身㗎嘛。但我仲未想瞓住咯，即係平時呢個時間咧，我都未瞓㗎嘛。定係我睇多半個鐘頭好咧？即係我睇多半個鐘頭，跟住就聽日照5點鐘起身，咁唔會今晚瞓少半個鐘頭，聽日起唔到身噶嘛？咪同埋咧，我聽日唔使返學啊，所以有少少開心咯，可能即係我聽日係終於唔使返學，我聽日唯一一日唔使返學，但我後日要返學咯。已經唔覺時間去到41分啦，9:41，我決定瞓覺啦。好啦，瞓覺。我 set 定個 cam 先，跟住就。5 minutes later. 而家睇唔睇到？其實今日都算係我比較冇咁忙嘅一日，因為我唔使返學啦，冇補習啊，就完全係自己時間咯，所以個時間真係好多咯，感覺上，即係而家又係7點幾，好早，已經係下晝嘅1點鐘，我終於寫得出門口。我真係我係做咗少少食 lunch，但係食飯完嘅時間，即係食完飯嘅時間都係一樣噶咯，因為我嘅拖延症。好，我而家出門口。而家係5點半到啦，我做咗 BA， 跟住 BA 做得好慢咯，因為而家學緊新 chapter，Econ 就做咗少少。所以我唔知點解有啲朦咯，呢度錄出嚟，即係我望個 screen 有啲朦啦，但係我唔校住啦，因為咧而家時間咧已經去到9:07咯，即係又去到夜晚咯，好快咯時間，即係夜晚啲時間過得特別快喎，日頭就慢啲嘅。跟住咧今晚咧，因為我阿爸阿媽都喺屋企度食飯，然之後咧今晚即係媽咪又買咗啲梳芙梨啦，跟住又多啲生果啦，跟住好飽啊，所以而家係飽緊咯。但係其實要瞓咯，但係我真係未瞓到住，我覺得。OK， 而家已經夜晚10點鐘啦，所以我決定而家瞓覺啦。Much later. 而家5:22已經，但我仲想瞓其實。去廁所先，算啦，都起咗身。我而家返到嚟學校嗰邊啦，但係我想講下，我琴日呢隻腳咧膝頭哥咧有少少痛啦，我唔知點解啦，即係之前都痛過，但係就係琴日有啲痛啦，跟住又踎低咗幾次，跟住又痛翻多咗。我諗我放學之後咧，可能會去睇鐵打咯。而家5點半，我決定翻屋企。晚嘅8:08啦，但係因為我今日去睇下鐵打啦，所以我未搽得藥膏住咯。即係今日係3點鐘3點幾去睇啦，好似話要敷6至8個鐘，咁暫時仲未6個鐘都未夠。即係今晚我未必可以準時9點鐘瞓到覺咯，因為我而家涼都未沖，跟住沖完涼都要吹頭，我可能
8點半先至，最快都係8點半先刷藥咯。但其實覺得9點鐘係最好嘅，因為我刷完藥仲要攤半個鐘先可以沖涼。夜晚而家已經去到夜晚嘅10:03。我發現呢，即係我啱啱發現呢，原來我 BA 呢仲有一題未做咯。我嗰陣時去自修室啊，我因為溫到好眼瞓啦，跟住就想轉一轉個 topic 啦，就攞數學出嚟做。然後我一直唔記得咗，我仲有 BA 未做咯，所以我而家要做埋嗰題先。我想講呢，我啱啱做完嗰題 BA 啦。11:18啦，我真係要瞓啦。Few minutes later. 5:10啦。覺得自己起到身都幾犀利嘅。我咁快過咗1個鐘頭，我就已經溫完今日要溫嘅嗰啲副劇，但係真係有啲眼瞓。我諗緊要唔要補陣眠啊，因為陣間要返學啊嘛。我決定要瞓多一陣啦，因為有啲眼瞓啊。而家1點鐘，我就放咗 BA 堂，我而家行緊過去食 lunch。我喺呢邊食埋 lunch 之後，先再返屋企補數。我真係估唔到今朝我會起唔到身咯。我校咗鬧鐘7:40起身啦。我而家即係我諗翻起，其實我記得我隻手係熄過個鬧鐘咯，跟住但係我冇起到身咯。跟住我係勁趕咁樣出門口咯，跟住就係搽咗個防曬，跟住衝出門口。而家係夜晚嘅，揸住個 cam 9:02，係我今晚會乖乖地瞓覺，係啊，就完埋 challenge 嘅最後一日去啦。今日已經第6日啊！A few moments later. 好犀利！今日係 challenge 嘅最後一日，我可以成功呢7日起到身。但係想講出面好大聲咯，嗰啲雨聲滴滴答答，同埋嗰啲縫縫聲。而家6點鐘，我溫完英文，我睇下屋企人醒咗未，不過應該都未醒。如果唔係都冇乜嘢做今日。打風嘅日子就係咁，我屋企都冇乜嘢做。原本今日約咗 friend 出街啊嘛，好耐冇見佢，但係因為佢下晝有嘢做，所以就今日就冇出到去。我哋約咗8月再見。而家嚟到 challenge 嘅最後一日，時間9:26，我終於唔使再逼自己要喺9點鐘掙扎去唔去瞓覺好。總括呢7日啦，我覺得其實朝頭早5點鐘起身呢個時間真會充裕咗好多，你會感覺呢一日嘅時間都好漫長。究竟早睡早起5點鐘起身係咪就代表好呢？咁好多人都話早睡早起，咁我都感受到早起嘅好處啦。但係你早起嘅前提，你係要夠瞓先。咁你夠瞓，你第二日嘅效率先至有㗎嘛。所以早起唔代表會成功，
而我有稍微調整到我嘅生活作息，我比之前提早咗幾個鐘頭瞓覺。而我喺呢個 challenge 裏面都遇到啲難題，唔係每一日都可以9點鐘瞓覺，而且我同屋企人一齊住，我嘅食飯時間都係冇變到，或者有時候我提早咗瞓覺，而屋企人未瞓，會聽到客廳有一啲聲音。如果你問我未來會唔會繼續5點鐘起身呢？我諗我就唔會，因為對我嚟講，瞓覺8個鐘頭係最重要。咁你會唔會有挑戰，連續7日5點鐘起身？留言話俾我知。咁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